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周老闆啦。咁啊，Boss開咪咧呢一期咧又同大家見面。咁今次咧就比較特別啲啊，美味假期咧就多咗一個新嘅夥伴，就開拓下呢個日本市場。咁一個日本嘅專員，咁依家咧就坐喺我隔離啦。咁或者你介紹下自己先啦。多謝老闆。Hi， 大家好，我姓周嘅，我叫 Victor，Victor。咁啊 ，Victor 咧就主要咧就同美味假期咧，我哋一齊咧就係去開拓多啲日本嘅新嘅線路啊、市場啊嗰啲咁樣。咁其實日本喺美味假期咧都唔算多嘅。咁今次咧有 Victor 咧呢個重量級嘅人物一齊去做咧，更加了解多啲日本嘅新事物啊，一啲唔同嘅玩法啊嗰啲咁樣。因為 Victor 咧都喺日本嚟講咧，都做咗20-30年啦嚇，成個日本仔咁樣嘅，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放心，我哋都好放心，我哋一齊去搞好開拓呢個新嘅日本市場。Victor，今次有啲咩新嘢或者係特別啲嘅，同各位 fans 介紹下。有啊，唔知道大家喺早排有冇睇過公司美味假期嗰個網頁啦？我哋嘅日本線路多咗一個團號啊，叫做 AAJOS06，O 係 Osaka 大阪 ，S 咧係 Shinakawa 八川鄉。咁呢個行程咧最特別就係我哋會用一個直航嘅大阪來回，早去晚返，又會住2晚呢個溫泉酒店啦。咁啊，另外又會住2晚呢個大阪嘅市區酒店啦。咁啊，暢遊一啲好特別嘅星龍道景點，同埋餐食嗰方面咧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其實呢個行程主要玩邊幾個地方咧？呢個6天。呢幾個6天團呢，我哋會安排。首先，我哋用個航班時間啦，我哋用個時間非常之好㗎。我哋將會用上晝9點20分鐘起飛嘅航班，咁就免卻咗有時太早出機場嗰種辛苦。但係呢，因為有時差嘅關係，我哋去到大阪呢都差唔多2點幾。咁啊，所以呢，第一日嗰個地方呢，我哋又唔想呢，我哋嗰啲貴賓呢可以坐太耐嘅車，但係又唔想去啲咁靜嘅地方，所以我哋第一晚呢都係重本安排㗎，因為香港嘅旅行社能夠住到京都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冇幾多間㗎。我哋住正喺京都嘅地下街嗰度啊，咁啊跟住咧就可以喺呢個地下街度有超過200幾間鋪頭嗰度咧去買下嘢咁樣。買餐懵㗎啦。係啊，咁啊玩到去第6日翻嚟嘅時候嘅話咧，又唔會咁早翻嚟喎。我哋夜晚8點幾嗰班飛機到香港11點幾鐘。哇！呢個時間一早去晚，但係呢個時間相當好喎，又唔係話超早超夜嗰啲咁樣，啱啱好嚇，又唔使話好辛苦咁樣。咁除咗航班呢個咁靚之外咧，住咧先頭都提咗啦，我哋住京都啊嗰啲咁樣。咁除咗京都，日本溫泉係相當之出名喎。我哋呢個團點安排咧？其實京都頭先嗰個酒店我係急不及待想話俾人知啫，因為我好興奮，周老闆不惜工本令到我哋能夠住到京都嘅酒店。京都真係唔係容易住到，同埋我哋住到2間好出名嘅溫泉。第一個喺石川縣嘅山中溫泉，石川縣嘅溫泉1300年前已經有㗎啦。呢間酒店2025年2月1號裝修之後重新開幕，好靚啊！喺日本達到我哋叫觀光酒店嘅級數。咁啊，除咗石川嗰個溫泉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叫做日本3大溫泉啊！日本有2個3大，一個叫3大古湯，即係好耐之前已經有；第二個叫3大名泉，係長年有史記記載以嚟嘅頭3位。呢個就係下呂溫泉啦。我哋會住下呂溫泉，佢係以美基為基準㗎。浸完溫泉之後嘅話，我哋就會翻去呢個大阪市區。大阪先至犀利啊！好多時我哋住大阪嗰啲最中意行街買嘢咁咯。但係人哋公司嗰啲佢哋要坐車啊嘛，我哋唔使啊。住喺邊咧？我哋間酒店，我哋住國際品牌 Holiday Inn， 我哋行去大丸心齋橋2盞燈，前後都唔使3分鐘。哇！可以買到好嘢都得喎。不但只可以買到好嘢，隨時可以翻去休息下。最啱有陣時，依家去旅行啲年紀可能有時會攰啊嘛，咁唔使刻意逼自己慢下嘅時候咧，哎呀，我揾地方坐定翻酒店好咧。我哋酒店就嗰度坐下休息下再嚟過，再去過。哦，咁呢個相當好喎，唔錯喎，好難得喎，心齋橋喎住下，呢個不得了啦。咁食嗰方面又點樣咧？日本好特別，個個都係好普通一人一個定食仔咁樣嘅啫喎。食嗰方面真係多謝 boss 啦，所以 boss 今日開咪真係開得啱。嗱，好多時我哋去日本旅行咧，都係叫定食。定食嘅定義就係可能係一條燒魚、一個飯、一個湯。但係我哋大部分都係以御膳為主。咩叫御膳咧？即係起碼有6-7品以上嘅。佢會有前菜啦，有個主菜啦，跟住另外可能會有個烏冬或者麵啊，之後先再加飯啊，仲有個天婦羅。咁啊，跟住仲有啲甜品啊嗰啲，呢個我哋稱之為御膳。
整體性嚟講，我哋都係會以呢個預線為基準。最特別係咩咧？我透露少少行程俾大家聽。嗱，好多時啲人咧就知道去日本咧會整烏冬，我哋今次咧有個蕎麥麵，我哋會整埋蕎麥麵，不過整完自己食翻嘅喎。咁啊好唔好咧？都係要自己食翻。咁啊呢個冇問題嘅嚇。咁頭先聽阿 Vita 講嗰個普通咧，一般咧都係定食，但係我哋呢個咧就叫預線。即係其實簡單講咧，花款多咯，係嘛？成6、7碟嘢啊咁樣。你知咧，日本嗰啲預線定食啊，相當之靚嘅。咁加埋我哋個份量又足，咁今次就唔怕啦。咁玩咧，阿 Vita 有啲咩特別嘅嘢玩咧？呢個行程玩嗰方面咧就恰到好處嘅。正如最早期頭先講過啦，我哋一落機嘅時候急不及待去觀光咧，以我咁多年嘅經驗，好少人一落機上去觀光嘅，不外乎兩樣嘢。第一係返酒店，第二邊度有嘢買。通常都係咁，買唔買到嘢一件事。所以我哋一落機第一日咧，我哋就去咗呢個京都先。頭先講過啦，我哋京都間酒店距離地下街只係需要5分鐘。以我推斷，我哋4點零鐘至5點鐘就返到京都嘅酒店。呢間酒店仲特別就係嗱，頭先講過，跟住我哋會有溫泉啦。呢間酒店有浴場㗎，你買完夜晚都可以浸下腳鬆弛下，又有雪條任食。咁啊喺個地下街嗰度有200幾間鋪頭，我哋可以行咗一轉先，買咗一啲未來嚟緊嗰幾日，又或者我哋香港啲人嘅朋友咧，好有義氣嘅，好多時一落機幫朋友買咗嘢食。係呢個，未必係買自己嗰啲代購。哎呀，二叔我叫我最緊要幫佢買嗰隻牙刷啦，咁樣買咗嗰啲先啦。咁啊跟住嘅話咧，就可以自己食下喺京都入邊嘅美食啊等等咁樣樣。咁因為我哋呢個團咧有啲餐咧係會俾翻自己食㗎嚇。正如頭先我講過，我哋去完京都之後咧，我哋第2日我哋就會去一啲好古舊嘅景點，有300年歷史嘅一個叫做紅川宿嘅地方。呢個團入邊有2個宿，宿代表宿場咁解，一個係以前官道。官閒嘅，第一個係平民道，好有意思嘅。以前啲人點樣去用公里去計算所醃製嘅魚類，由福井一路去到京都行呢條路係最好味㗎啦。所以我哋睇下呢一個平民道究竟係點樣樣。以前嘅衙門，我哋入省城之前，究竟日本喺邊度攞到嗰啲資訊嘅咧？嗰啲人，咁啊跟住自然風景，我哋又有呢個東尋坊，係一個好震撼嘅岩石嘅地方。咁同埋最特別，我哋又會去埋呢個金澤啊！金澤有一個地方好出名，就係叫做一個金澤嘅近江町市場。嗰度麵又有得食，壽司又有得食，啱晒香港人。好多嘢有得食，所以少部分嘅地方咧，我哋會俾翻大家咧自己去食下。咁啊，試下啲麵都好啊！我哋餐餐食預線，我總不能俾個麵你食噶嘛。係，冇錯。咁呢個團玩落睇落都好豐富。咁幾多錢咧？我呢個團好抵玩啊！早去晚返，2晚好出名嘅溫泉，3晚住喺一個城市區啦。有2晚係連續大阪城市，1晚係京都城市。市中心冇得再市中心嘅啦。2晚好出名嘅溫泉都係7299。咁啊呢個又唔錯喎嚇！聽阿 Vita 講啊，有呢一個市中心嘅買嘢現代化嘅，亦都有少少歷史嘅嘢，亦都有自己整嘢食，亦都有預線啦。咁同埋啲鄉下地方嘅歷史啊各方面，咁就好豐富啦。呢個行程6天團啫，咁就7299喺5月12號。已經成咗團咯喎，咁之後嗰啲咧陸續有嚟嚇，都係7299。咁其實咧，我同阿 Vita 我哋一齊去開拓呢個日本嘅市場咧，陸續有嚟。呢個咧就係試試呢一個6天團先。咁或者就係我哋留意下日後我哋嘅宣傳嚇，好多日本線路留意下我哋呢個 Facebook 嘅宣傳啦，仲有我哋波士開咪，或者到時唔使波士開咪啦，Vita 開咪都唔頂啦。將日本最新嘅情況抵玩啱玩嗰啲咧，全部咧推介俾大家。咁今次唔該晒 Vita 先，大寶子，好，下次見啦，好多謝晒，拜拜。喂，除咗 Like、Share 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記得幫手 like 埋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同埋開心分享群啦。